跟住就係一個，咦？我要打翻 XL 先，幾多號？4號，係啦，白底青雙款。唔記得打 XL 咧，老細當你冇講過㗎啦，陣間扣人工㗎啦。OK，咁就睇下呢一件先嚇。咁啊，PEOR 30004，咁啊尺寸咧22乘8，實價就1500，係啦。咁啊一個，我又要打翻個 XL 先，14係啦。一個白底青下煙圈平安球，其實咧你叫佢做一個飄花咧都可以嘅，有時真係雕白旗嘅，你唔好問我。但係咧，我嘅解釋咧就係、佢有一個好好嘅水頭係啦，你叫佢做一個飄花又得。咁佢事實咧亦都係一個白底，然後上面有啲青色咁樣樣，白底青都可以嘅，冇所謂嘅。所以咧，其實我成日都話，即係種質名咧係俾你攞嚟參考係啦，冇一個實際嘅意義喺度嘅。咁最緊要咧，實際都係你自己到底買緊啲乜嘢，你望住件貨得㗎啦。聽我講嗰個即係名咧，其實唔係好緊要嘅，最緊要係價錢同埋你買緊嗰件咩貨係啦。咁啊顏色水頭呢啲最緊要。咁啊呢一件咧，佢有啲叫做有啲老化啦，亦都係咁啊。晶體咧，你基本上見唔到咁滯㗎啦。不過種質好幼細嘅，咁啊帶一啲綠色嘅飄花啦。咁啊整體嚟講水潤嘅。咁啊如果中意一啲厚身啦，然之後咧嗰個叫做顏色又靚啊！前幾日都即係有個媽咪嚇，咁啊國內小朋友係啦，咁啊國內媽咪咁啊嚟我哋鋪頭咧，都係買咗呢一款咁樣嘅一個煙血，佢中意啲厚身啲嘅。咁同埋咧，即係分享下就係、平安扣有好多種嘅，平安扣就係平安扣嗰啲，即係有啲薄身啲嚇雙弧面嗰啲嘅平安扣啦，跟住咧有啲平扣啦，平扣就係平嘅，咁啊。好光素嘅嗰個樣，咁煙圈咧就係、好似一個水泡咁樣嘅，好似個冬甩咁，好厚身嘅嚇，咁啊一個煙圈平安扣嚇，咁啊呢一個咧22乘8，實價就1500蚊。咁啊如果購買嘅話咧，香港免運費啦，我哋咧亦都可以幫你綁埋條頸繩嚟到去做一個吊墜，咁啊完全係冇問題嘅咁樣樣。OK，實價1500抵到爛。咁啊如果中意嘅話 cap 翻圖俾我哋，幫你安排付款同寄貨係啦。咁啊記住呢件咧係0014號，係0014咁啊。